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咁啊，提先就介紹咗第4條片啦，係一隻藍冰川面啊，就好快秒殺晒啦嚇。咁啊，今日咧就提早咗出條彩蛋片。咁其實咧，今日咧壓軸嘅第5條片推介係一隻Orion 嘅Bambino， 咁啊有人叫佢做 Version 9，有人叫佢做 Sun and Moon。咁啊提到 Sun and Moon 呢個字咧，咁我就諗起咗一個標迷，同諗起咗我一個同事啊。咁啊點解咧？曾經咧就係有一隻Moon Face 嚇嘅Orion。嘅 Orange Star， 咁啊嗰個標迷買咗之後咧，就第二日咧嬲爆爆咁翻嚟我哋佐敦門市喎，咁就話啦，嗰隻標咧靚就靚啦，但係咧戴咗一日就壞啦，咁啊我同事咧就好震驚啦，問佢壞啲乜嘢啊先生，咁啊原來咧佢就誤會咗呢個，我同事亦都誤會咗喎，個人客亦都誤會咗，咁啊 Moon Face 咧同 Sun and Moon 係唔同嘅 ，Moon Face 咧就係月相。Sun and Moon 咧就係日月相，咁個分別就係咩咧？月相咧就29.5日先循環一次嘅，咁係一個15嘅時候，初一15嘅時候見月亮啦。咁但係咧我就想講啦，咁其實咧佢嗰個移動速度咧，因為29.5日先循環一次嘛，所以移動速度咧會比較緩慢嘅。佢每日淨係喐少少嘅啫，喺呢個Sun and Moon 嗰個位置嘅 Moon Face。咁而我手上面呢一隻咧係 Sun and Moon。Sun and Moon 嘅意思係咩咧？日月相，中文就係朝頭早見太陽，夜晚見月亮，即係 AM/PM 嘅意思，每日都會循環一次嘅。咁所以咧嗰個標迷同我同事都誤會咗，就係咧佢以為嗰個 Moon Face 點解冇喐嘅咧？唔係每日轉一次嘅咩？點解嗰個日月嗰度已經咁快唔喐啊？買咗隻咁貴嘅標嚇。咁我同事咧其實佢識嘅，不過咧可能因為咧佢俾個人客啦怒氣沖沖之下翻嚟問佢嘅時候咧，佢窒咗，係啊，咁佢就唔識對答，佢就以為隻錶真係壞。咁好啦，咁啊講翻隻錶先嗱，呢一隻咧係 Version 9嘅一隻Bambino。咁 Bambino 咧其實咧喺非潛類嘅系列咧可以話係 Orion 嘅招牌貨喎。嗱 Orion 嘅招牌貨有好多㗎，例如 Mako 啦例如佢 Orange Star 嘅Skeleton 啦咁啊。仲有我手上面呢隻 Bambino， 咁呢隻係 Version 9，有啲人叫佢 V9 啦咁啊嗱呢隻 Bambino 咧咩 version 都好啦，咁佢就有呢個Sun and Moon 呢個日月相嘅一個盤啦跟住咧亦都有個指針嘅星期盤，再加一個單日曆，用咗羅馬數目字嘅設計，咁啊白面配藍針㗎你見到時分針咧係藍針嚟嘅，咁白面配藍針咧就嗱有啲標迷咧就中意奶油色嘅，奶油色咧就比較復古一啲再 vintage 一啲嘅。咁但係如果容易配搭嚟講咧，其實咧白面配藍針咧會比較容易配搭嘅。咁啊嚟見到咧 Bambino 咧，我特登咧唔整喐佢住嘅隻錶，等大家易睇啲點解我成日講佢咧好犀利咧？就係咧嗱，佢咧做咗一個卜玻璃啦復古嘅拱形卜玻璃。卜玻璃有咩咁犀利咧？嗱，卜玻璃就唔係好犀利嘅啫。咁個礦物水晶玻璃錶面嘅卜玻璃，最犀利嘅地方咧就係佢連個字面咧都卜埋嘅，即係咧喺白色個 dial 嗰度咧，佢都係微微向入彎曲嘅。咁咧跟住咧，因為嗱我哋幻想下，如果個玻璃咧係彎曲嘅，跟住咧個錶盤咧係直嘅話咧，咁佢空間咧就好大嘅。咁但係如果玻璃彎曲，個錶盤又彎曲嘅話咧，咁佢中間嘅距離咧個空間就會收窄咗啦。咁咧所以咧佢嗰支分針同嗰支秒針咧，你見到佢咧都係微微向下彎曲嘅微微向入彎曲嘅。咁所以咧就係順住個玻璃彎曲而彎曲。咁我自己覺得咧呢一個工藝咧喺一隻入門級嘅機械錶裏面嚟講咧非常之好做得非常之好。咁啊甚至乎咧有個錶迷咧，我記得佢同我講過，佢話咧去到一間鋪頭嗰度去買一隻，諗住揀一隻瑞士錶送俾人啦。咁嗰個職員就同佢講啦，哇呢一隻咧錶好犀利㗎咁佢話咧嗰支分針咧係彎曲㗎，順住個玻璃彎曲嘅。咁所以咧佢嘅工藝咧就比較貴啲咁嗰隻錶咧就所以咧就從而要賣呢個價錢。咁跟住咧佢就同嗰個salesman 啦即係嗰個店鋪嘅職員就講啦，其實咧我手上面嗰隻 Bambino 都係有咁嘅工藝，但係千零蚊嘅咋咁所以咧嗰個
店員咧，因為冇賣日本錶啦，咁佢又唔認識，可能對日本錶認識會比較淺啲咧，佢就覺得好 amazing 啊嚇。咁好啦，咁嗱講翻隻錶先，嗱用上咗羅馬數目字字釘㗎，咁你見到佢咧羅馬字跟呢個條釘嘅間梯啦，咁啊12、2、4、6、8、10都係用咗羅馬數目字嘅。咁啊另外咧有個 Sun and Moon 嘅一個錶盤啦嚇，咁日頭見太陽啦，夜晚見月亮，咁下面半部分都有啲放射性紋嘅條紋嘅壓紋嘅 dial。咁星期指針啦嚇，做咗個指針盤，擺喺10點11點嘅位置，都係做咗藍針嘅嚇，白面藍針，咁好靚嘅 Bambino 啦。其實咧，如果你中意Sun and Moon咧，Bambino 咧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因為咧佢嘅價錢咧性價比值好高。咁你見佢咧都係採用咗呢個漏斗型嘅一個小漏斗型嘅錶冠啦嚇，咁錶冠上面咧都有 Orient 相思嘜頭個 logo 嚇，咁亦都係呼應翻呢個錶面嘅 logo 啦，擺咗喺兩點位置，用潦草寫住咗 Automatic。咁其實佢採用咗咩機芯咧？嗱，東方咧嚇，佢採用咗 F6B24 機芯。嗱，我相信好多錶迷鏡頭前面嘅錶迷咧，都會透過豬仔咧認識咗 Bambino，認識咗東方呢個品牌啊。咁而佢用過呢個機芯之後咧，都讚不絕口嘅。咁只有少數嘅錶迷咧嚇唔滿意嘅啫，好少數嚇。我話聽100個可能得1個咧係對東方唔滿意，因為咧東方呢隻手錶咧嚇，其實咧佢係性價比值好高，質量穩定啦，價錢便宜啦，上發條嘅敏感度啦嚇，甚至乎時間嘅標準度啦嚇，都係做到咧對得住個價錢有餘嘅。我唔敢講佢係 perfect 嚇，有陣時啲嘢咧講性價比嘅。如果千零蚊買一隻入門級嘅機械錶有Sun and Moon嘅話咧，根本係冇第二個同級別嘅日本品牌咧係可以同佢對比嘅嚇，咁我自己就揾唔到啦，真係。如果有嘅話，你可以喺留言區留言話俾豬仔聽嚇，咁我等豬仔研究下、學習下都好。咁40小時嘅動力儲能，21,600嘅振頻，時間標準誤差值方面咧，正25、負15，咁係等於咗精工嘅中階機芯嘅一個時間標準誤差值嘅嚇。咁好啦，呢個 F6B24 嘅自家機芯嚇，呢個係日本製造嘅自家機芯。咁呢個機芯咧上發有得手上鏈啦嚇，亦都有停秒功能嘅。咁你見到佢咧原玻璃邊嘅位置啦，嗱玻璃就做咗卜身嘅拱形玻璃錶面啦。增添咗一種復古嘅味道。咁圓玻璃邊嘅位置做咗不鏽鋼光身嘅錶圈，錶腳嘅位置都做咗光身嘅，延伸到側邊部分錶殼咧就做咗拉絲花紋，兩邊同樣嘅設計。咁錶帶方面咧做咗壓紋嘅車線皮帶，另外一頭都係做咗兩個皮圈製柔環啦，同埋一個不鏽鋼嘅光身嘅針扣，上面都有 Orient 嘅 logo。咁我睇埋個錶底先，嗱錶底咧就做咗一個嵌入式嘅底蓋，咁呢個底蓋咧做咗透視嘅底蓋喎，咁我哋睇一睇啦，我哋一齊，咁寫住咗 Stainless Steel 啦，Epson 嘅自家機芯啦，泰國嘅而家係泰國製造啦，咁寫住咗呢個。呢個 water resist 啦，生活防水嘅隻錶係咁寫住 F6B24 嘅機芯，咁亦都係一個透視嘅底蓋，可觀性嘅底蓋。咁上面嘅舵咧都做咗一啲 laser 嘅花紋，亦都有 Orient 嘅相思嘜頭 logo。咁我反翻過嚟俾大家睇下先。嗱，個正面我哋睇一睇。嗱，呢個Orient 嘅 Bambino 啦，咁F6B24 機芯啦，頭先講過。咁頭先講到啦，有得手上發條啦，向上轉動。其實咧，東方咧敏感度好高啊。基本上上5下6下度咧，佩戴8小時咧就足夠行1日有多噶啦。咁如果40小時嘅動力儲能咧，基本上你上廿零下鏈咁樣轉動廿零下鏈咧，你唔佩戴佢都可以行足40小時嘅。咁呢個就係東方嘅機芯自家機芯嘅犀利之處。好啦，咁我剔起咗有停秒功能啦，你見到我哋向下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嘅，見唔見到我哋當我哋校嘅時候咧，而家個太陽開始出嚟啦。係啦，咁見到朝頭早嘅中午嘅12點啦，即係咁我哋跟住喺路向下轉動，校到6點零鐘先。好，咁跟住咧撳翻入去半格，我哋校嗰個力槍向下轉動，嗒嗒聲嘅。好，向上轉動，校星期，半格半格跳，半日半日跳嘅，見唔見到星期指針盤？好，校完晒之後撳翻入去一個拉推管。嗱，Sun and Moon 咧就係 AM/PM 嘅意思啊，咁即係朝頭早見太陽，夜晚見月亮。好啦，咁呢隻錶咧
個重量同個標徑嚟，不如度埋俾大家睇。嗱，其實幾靚㗎。如果中意 Bambino 啊，中意啲非潛雷系列嘅話咧，呢隻咧非常之啱。咁甚至乎係翻工啦，或者學生哥翻學啦，咁都好適合佩戴。咁啊74.5個 gram 嚇，74.5個 gram 唔輕唔重，啱啱好嘅。咁啊作為一隻 mechanic watch 啦，入門級嘅一隻機械嘅一隻Jazz Cooke 錶啦，或者叫 Vintage 款嘅 Jazz Cooke 錶啦嚇，咁咧呢一隻咧真係可以話係表表者啊！咁啊試下度一度個直徑先，咁啊直徑咧就40.8M 度嘅標徑啊，40.8M 度標徑。嗱，佢官網寫係41.5M 嘅，咁我讀出嚟就40.7、40.8度啦。厚度方面咧14度啦，14mm 嘅厚度。甩 to 甩咧就去到講緊係47嘅。咁啊試下拼上豬仔14.8 cm 嘅手腕。嗱，其實隻錶咧就唔會好大隻嘅。咁之前咧豬仔點解會話咧？嗱，如果3針加單力咧，我就會傾向38.4M 嘅 Bambino。但係如果你有呢個Sun and Moon 啦，有呢個星期指針啦，亦都有日曆咧嚇，一個咁嘅多功能嘅手錶嘅話咧，我就會傾向40.7啦。如果唔係就會好逼啊個錶面嚇。咁我唔知你係咪有我嘅同一睇法咧？咁亦都可以喺留言區留言話俾豬仔聽。咁好啦，咁啊豬仔推介幾多錢咧？嗱，佢建議零售價咧香港咧就3500幾蚊嘅。咁我上去Google 過啦嚇，大概出面賣緊2000零蚊啦，2200、2400、2300、2500、2100都有。咁豬仔推介1648嚇，1648。咁啊，如果中意呢隻 Bambino 嘅你咧，就喺 WhatsApp 俾豬仔又得，打俾豬仔又得，話俾我聽你中意隻 Orion 嘅 Bambino Automatic， 想喺佐敦店攞定荔枝店攞。中意條片嘅標迷咧，記得俾個 like 讚豬仔，豬仔需要你哋支持。如果未訂我 channel，記得撳埋鐘仔訂閱。咁啊有翻原裝盒啦，呢個說明書啦，保用證嚇，收據嚇，1年保用嘅。咁啊豬仔係得兩隻咋嚇，得兩隻啫。咁其實本身有4隻嘅，咁但係咧有2隻咧就已經係豬仔未拍片擺咗台面咧，已經俾標迷帶走咗啦。咁所以得翻2隻。咁白面配藍針嘅一隻Bambino 嚇，咁啊一隻 Sun and Moon。咁你見到我而家扭下扭下咧，已經見到個月亮啦，差唔多。咁好靚嘅一個設計。咁好啦，咁啊心動嘅你咧，千祈唔好猶豫啦，呢隻 Orion 嘅 Bambino V9 Version 9嚇，咁希望你中意隻Sun and Moon。咁我自己覺得咧Sun and Moon咧仲靚過 Middle Eye 啊。咁啊之前咧我都有介紹過 Middle Eye 嘅2隻眼仔咁樣嘅。咁如果成個錶嘅佈局嚟講咧，我自己覺得咧有個日月相咧，個錶咧感覺上咧高檔次一啲，又唔知你同唔同我同一個睇法咧？咁希望你中意隻Orion 嘅 Bambino 嚇 Version 9 1648。咁心動嘅你唔好猶豫啦，得2隻啫嚇，大家晚安，拜拜。